What's up？呢度係 K69，歡迎翻到嚟 POE。咁我哋嘅3.25已經1週年噶啦。我哋今日嚟玩呢個3.25啊，唔係，係3.26，係我哋 POE 3.25 King's March 嘅1週年改版。我哋終於等咗差唔多成年300幾日咧，就嚟到3.26嘅傭兵賽季啦。而呢個傭兵賽季咧，今日就係6月19號嘅12點50分啦。咁我依家係開季嘅第5日，咁我已經係玩到紅圖啫，咁就攞晒4粒石。2粒紅藍黃石咧，我就自己打嘅。跟住呢個 UE 嘅石同埋 Maven 嘅石咧，我就係出去買嘅。Maven 就好似40C 左右啦，跟住 UE 就60C，係琴晚買嘅。跟住今日咧就想試下翻一個保險箱嘅策略啦。我哋事不宜遲，直接開張圖嚟睇下啦。咁我哋會用到嘅圖咧就係 T14嘅，我淨係點金啫，我費事啊。咁除咗張圖之外咧，我哋會需要3種甲蟲，一個咧係呢個 Potency 甲蟲啦，一個係呢個 Ambush 甲蟲，一個咧就係 Hidden Compartments 嘅甲蟲。咁 Ambush 甲蟲咧好簡單，佢就係加3個保險箱。咁呢粒咧係最貴嘅，佢大概4C 左右啦。呢一粒係最貴嘅甲蟲。咁其餘2粒咧都係1C 左右嘅啫。跟住呢個係 Hidden Compartments 嘅甲蟲咧，就會令我哋嘅保險箱咧多15% 嘅機會咧係可以開多一次。咁佢其實開多一次咧，即係你有機會開完一次之後咧，再有15% 嘅機會再開多次咧。佢如果開完一次之後咧，佢有機會可以開多次，再開多次，再開多次嘅，可能開到5、6次都唔出奇嘅。跟住咧就會有一個 Potency 甲蟲咧，就會加75% 嘅持續效果嘅，幫我哋嘅保險箱加75% 嘅持續效果啦。咁希望我哋呢50場咧就出到啲好嘢啦。咁我哋啲甲蟲擺咗落去先，照舊啦。我哋會將所有嘅 loot 擺落去呢個50 Strong Boxes 呢個嘅大倉入面。本身我呢個倉咧係攞嚟搬磚嘅，咁啱啱咧我就將成個搬磚倉清晒啦，因為我諗我都已經搬咗百幾套磚，百幾200套磚都有，搬到隻眼都殘啊，手又攰啊，咁個 mouse 又壞壞地咁樣，就唔想再搬磚啦。咁我就是但買個甲蟲嚟試下翻，睇下 T14以上咧打呢個保險箱係揾唔揾到錢。咁我哋直接開波啦，唔好講咁多。OK， 幫佢 train 呢啲1C 貨先啦，幫到人就盡幫嘅啫呢個。咁我哋是但揀啲紅藍黃啊 Maven， 因為我依家揀 Maven 咧係因為我個 Maven 任務咧仲未做完，咁就是但開波先啦。我哋陣間容後咧，我哋再講輿圖天賦嘅部分。咁我哋入圖咧，邊打邊講一講我哋呢個進度同埋機體係如何先。OK， 入到圖啦，開波咁啊，擺啲分身弓先啦。我呢就係守護者分身弓嘅，打先。咁我除咗保險箱之外咧，我個輿圖天賦都係點少少嘅精髓嘅。我哋一路打，我哋呢個標都行行企企嘅啫。OK， 傭兵死咗，俾錢佢復活先。因為我隻傭兵咧，佢係有一條頸鏈咧，係會令附近嘅人咧，即係附近嘅友軍咧，佢嗰個傷害會變成 lucky。lucky 係咩意思咧？ lucky 就即係將你 roll 出嚟嘅數值咧，再 roll 多一次，取高啲個數值。咁你知啦，電傷咧佢係可以好高，可以好低噶嘛，即係佢大細傷嗰個差距係好大噶嘛。咁即係基本上咧係會令到我哋傷害咧，我唔知可唔可以咁計啦，但係總之咧佢就可能令我哋雙倍傷都未定。OK， 一個保險箱都未見到嘅屌啊，要行住先。同埋我哋個傭兵咧，我開嚟俾大家睇先下。我哋個傭兵呢個位咧，會有一招叫做雷霆嘅嘢咧，係會俾我哋電點傷好多噶嘛。咁我見人哋咧係會攞一個，即係有條腰咧，佢係會令上池嗰個加成咧變成3倍嘅。咁人哋咧就會壓一個咧係，即係例如我呢隻戒指咧，就係雷霆加20% 嘅光環效果。咁佢可能擺喺條腰度咧，佢變成60% 就好癲嘅。但係嗰條腰咧有少少貴，大概要2至到4D 左右啦。咁我就冇買到，我就是但執啲戒指俾佢着嘅啫。咁我啱啱講嘅頸鏈就係呢個啦。Nearby allies 嘅 damage 咧，with his 係變成 lucky 嘅，即係我哋所有傷啊，唔止係電傷啊，我哋所有傷都要 roll 2，所以呢個對我哋嚟講都係好大嘅增益嚟嘅。呢個傭兵咧就類似係一隻光環師咁款添，隨身攜帶嘅光環師。
見到我哋打王都係行行企企嘅啫，間唔中啊召隻大哥出嚟，咁啊維持我哋啲分身弓咧3隻喺場上面 keep 住輸出就得噶啦。咁啊撳 pop 個奉獻出嚟，加啲步率。咁其實守護者咧，佢玩分身弓咧，我而家發現有個問題咧，就係佢冇死靈嗰個偷取咧，有時3隻分身弓咧一嘢俾人秒咗啊，或者企喺啲腐蝕地面上面咧，就有啲大鑊。或者係咧佢食持續傷咧，好快就死咗嘅話咧，就好麻煩嘅，因為佢冇死靈本身就有偷取啊嘛。守護者佢會俾3個嘅 relic 去俾3種嘅元素光環咧，其實都後期嚟講嘅話，老實講都不如死靈嘅，我覺得。因為其實我哋呢家個傭兵咧，佢嗰招雷霆，我諗我擺完嗰隻戒指加20匹嘅光環效果咧，係已經勁過我哋守護者嘅本身嗰個嘅雷霆光環噶啦。因為你見到我哋呢3粒嘢咧，就係嗰啲會俾我哋元素光環嘅3個 relic 啦。OK，點解呢場好似冇乜 loot 嘅咩？呢啲精髓都算輕鬆嘅，不過有時咧，我打嗰啲紅圖啊，特別係我點金完瓦咗之後咧，啲傭兵係好撚黐線。屌，如果一嘢俾佢追到咧，同埋有隻係放電嗰條友咧，一行近到嗰個電啊嗰個範圍咧，一嘢俾佢秒我屌！都唔知點打，我都唔知啲 hardcore 玩家係點打。啲傭兵好撚黐線，因為咧我有見過一隻傭兵咧，佢上面咧擺咗粒 D，咁我老閪都攞噶嘛，老閪都打一打噶嘛，咁一撳咧佢就扣10核經噶啦，即係一撳就直接死噶啦，唔使打嘅，打都唔使打，諗都唔使諗，一粒 D 冇得攞，除非就真係叫人哋幫打嘅啫，喺嗰個。揾啲 boss killer 嚟幫手打嘅啫，我就真係打唔過。但係我打咩基本上都唔會死喎。我打紅王又冇死，我打藍王又冇死，但係就係死喺啲傭兵手上，係好撚黐線啲傭兵。不過我諗我呢隻傭兵都要換，因為佢嗰個技能嘅覆蓋率咧唔高。同埋我買咗隻安塞手咧，但係呢個傭兵佢，例如佢係 Dex 嘅話咧，佢就冇得裝我嗰個安塞手嘅，因為安塞手佢係 Intelligence 嘅底啊嘛，佢就冇得裝嘅。冇嘢我哋就唔攞啊！我通常係見到 C 啊或者係卡包我先攞嘅啫，傭兵嘅話，因為我有時開咗都未必打過，就 skip 住先。咁我哋成本大概6C 一場啦，咁打一打應該點都超過6C嘅，我覺得收益就。但今場好似真係冇乜 loot 喎，收埋咗50隻怪喺邊度咧？我哋而家仲有50隻怪喺度，你係呢個右上角呢個 kick 位係咪？點啊？剩翻46隻怪，我哋就唔揾啦，直接走佬先，再開多一場啦，再開多一場睇下點，呢啲擺低先。屌！我撳撚錯咗，仆街！我擺咗落去嗰個 Affinity 度，我唔記得咗要擺落呢個倉度，屌！咁唔緊要啦，我哋再打多場睇下有咩 loot 啦，屌！咪再打多場睇下咩老環先啦，屌！冇回又唔係好想打嘅，即係例如我哋啱啱嗰啲 loot 咧，我哋應該撳 Shift 同埋 Control 咧，直接掃落呢版大倉度，而唔係擺翻落嗰啲 Affinity 嗰度，因為我哋到最後咧，我哋係會用嗰 Wealthy Exile 去統計我哋嘅收益嘅。或者我哋啱啱嗰場唔計，我再買多個聖甲蟲都得。不過呢個標咧，佢偏向係打王啲，佢唔係一個刷圖快嘅標嚟嘅，我覺得。
你見到打王都係好輕鬆。我個弓同埋箭袋咧，分別都係1C 定係5C 收嘅啫。個箭袋係1C啦，跟住我把弓係5C嘅，都有600幾 DPS 嘅我把弓。我會跌咁多通貨，我完全冇睇過啲詞，跌咁多呢啲 reroll 通貨都有嘅。依家啲裂痕唔知係咪改咗咧？佢總之個裂痕刪咗之後咧，佢啲碎片先會跌出嚟，同埋佢會變成一篤嘅碎片啦，就唔使係咁執，就唔會分散咁樣集中埋嘅話，就真係幾好，係一個好嘅改動，我覺得係。如果唔係執撚到網球手就真係得不償失啦。老實講，0隻怪啦，咁我哋清完成張圖，咁我諗呢度都一定係超過6C 噶啦。OK。咁我哋就例如我哋打完呢張啦，咁我哋擺晒啲架撐入去。睇嚟個 loot filter 咧，可能要再 upgrade 先。如果唔係太多雜物，哇！呢個11粒啊，我哋要1C 一粒，呢度已經11C 咯。不過就唔係我哋嘅主要目標啦，即係唔係我哋保險箱出嘅貨，係嗰個 expedition 出嘅貨。OK， 咁我哋嚟講一講嗰個輿圖天賦先。咁其實輿圖天賦好簡單嘅啫，2個重點。咁我一開始咧，嗱，例如我拓圖嗰陣時咧，我又會點晒呢啲 R 叉位咧，就係加我哋嘅跌圖率啦。咁另外咧，我一開始嗰陣時有點到呢兩邊嘅嗰個 key rate 嘅，分別係左同右嘅 key rate 我都有點啦。呢啲位嘅跌圖率我都會攞一攞，跟住升 tier 就一定攞啦，左右都會攞嘅。咁跟住到我哋機制嘅部分啦，咁我依家咧目前係會打精髓怪，因為我個標打王，即係打單一嘅目標比較勁啊嘛，咁我會選擇攞 strong box 係我哋主要目標啦，其次再搭配少少 essence。咁 essence 咧，我呢邊因為唔夠點咧，我就淨係點咗呢一邊係我哋嘅精髓怪咧，係會加一個 tier 啦。咁跟住呢度咧會加一個我哋圖入面會有精髓嘅怪嘅，跟住咧我哋嘅 strong box 咧呢度會有一個。我哋嘅圖咧會加一個 strong box 啦，跟住呢啲係加怪群啊，成個圈都係加怪群嘅。咁跟住咧，其實我哋就係將成個輿圖天賦嘅 strong box 點咧，我哋都點晒就得噶啦。咁呢邊咧會令到佢咧 strong box 會加10%咧，係可以開多次。咁搭配埋我哋嗰個聖甲蟲咧，我哋會有15%開多一次啊嘛。再加埋我哋輿圖天賦咧，呢度會有10%啦，咁就即係25%，再加多2%，即係27%。咁呢度再加埋多2%就即係29%，即係去到31%，總共差唔多3成嘅機會會可以開多一次我哋嘅 strong box 啦。咁呢度左上角呢一點咧，就係令到我哋嘅 strong box 咧一定會係至少即係我哋嘅黃色保險箱啦，再加埋佢 corrupted 嘅。咁我哋再上去咧就有機會係傳奇嘅保險箱啦。咁之後呢邊咧，我會攞咗少少神殿，因為我呢個標咧即係守護者咧。你可以見到我係屎忽痕咧，我點咗一點係幾好玩嘅。嗱，你見到啦，我哋呢兩個係正常點嘅啫。正常咧係點一個類似 M 記咁樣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咁樣點一個 M 記出嚟嘅。但我就取消咗最尾呢兩點咧，我就係點咗一個 gain a random string buff every 10 seconds， 咁就即係每10秒咧。我哋攞到一個隨機嘅神殿效果，呢度咧就會有多10% 嘅神殿效果啦。咁我有一排咧，我屎忽痕到咧係點咧？我攞埋嗰個神殿頭去玩嘅。咁直到我之後咧，發現咗神殿嘅效果咧係唔會喺分身弓上面觸發嘅，即係就算分身弓個頭上面咧會有嗰個神殿 logo 咧，但係佢咧就算攞到嗰個加速神殿或者步率神殿咧，係唔會套用落我哋嘅分身弓嘅嗰個分身 clone 上面嘅。咁所以咧我就除低咗神殿頭啦，都係正正經經玩翻個呢個 Asian Skull 嘅。
但係咧神殿嘅效果我都係好中意，特別係有時攞到加速神殿咧真係好正，所以我呢度就攞咗加一神殿效果啦。咁呢度攞少少 duration， 即係持續時間。咁呢邊咧再攞多個神殿嘅效果嘅。咁其實呢啲神殿都係為咗我自己爽嘅啫。咁跟住我哋再講埋真係我哋機制核心啦，就我哋點咗3個，其實呢啲都必點噶啦，就係將嗰啲我哋保險箱掉落嘅通貨咧會 double， 咁保險箱入面嘅圖又 double， 卡咧都會 double 嘅，就係增加呢3種特定保險箱類型嘅出現機率啦。分別係 Diviner 跟住 Cartographer 同埋 Arcanist。其實呢3隻咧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分別對應住命運卡啦。命運卡就係呢個 Diviner， 咁呢個 Cartographer 咧就係地圖嘅箱嚟嘅。呢個 Arcanist 嘅箱咧就係呢個通貨嘅，就係裝住通貨嘅箱嘅啫。好啦，咁輿圖天賦其實大致上都係咁。我中間呢個圈就係攞啲 IQ 同埋 IR 龍嘅啫，即係物品稀有度同埋物品數量啦。其實大致上都係咁啊。咁我可以同大家講下我嘅傭兵配置啦。咁其實你前期咧，你如果有藍量嘅問題咧，你係可以俾呢粒 Shaper Seed 佢嘅。咁呢個 Shaper Seed 咧，基本上就係俾我哋嘅友軍咧，就會每秒回 4% 嘅血啊，同埋多 80% 嘅魔力回復咧，其實就好舒服噶啦。基本上你就唔使飲血水同埋藍水。我嗰陣時咧就係懶得飲藍水咧，因為我呢隻一開始係要飲藍水嘅，即係未過最後嗰個升華咧，咁我就是但塞一粒 Shaper Seed 俾佢咧，咁就解決咗嗰個回藍嘅問題，就費事飲多支水啦，好撚難。你見我每一支咧，其實我每一支咧都係去 market 嗰度買嘅啫，咁就每一支都佢哋已經洗好咗 charge and full 嘅。咁啊10C 一支咧，咁我又費事自己點，咁啊直接去買嘅啫。咁然之後咧，因為佢呢隻係弓嘅傭兵啊嘛，咁我就將我自己替換落嚟嘅弓啊、箭袋啊俾佢用嘅啫。你見到藍色咧，就係我哋替換落去裝啦。咁傭兵呢個系統咧，我哋係唔可以攞佢裝嘅，除非我哋第一次遇見佢咧，就可以揀一件裝或者笠佢 inventory 入面嘅嘢。咁之後咧，佢嚟咗你屋企之後咧，如果我哋俾裝佢着咧，咁佢嘅欄位嘅裝咧就會消失。而我哋俾佢着嘅裝咧，我哋可以隨時攞翻嘅。所以你哋炒啲傭兵咧，即係呢個 dismiss 佢之前咧，記得攞翻你哋自己嘅裝。基本上我就淨係攞呢隻傭兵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佢嘅雷霆。咁個雷霆咧，我又見到上網話佢呢個雷霆咧係會勁過我哋玩家嗰個幾多下嘅。咁我是但塞咗個雷霆嘅 aura effect 俾佢用住先啦。其實我都唔知嗰個真實嘅點數係會差距有幾大，咁就唔理照用住先嘅，因為佢都唔係算係太幫得手嘅啫，因為佢有時嗰個 Assassin Mark 咧會冚走咗我嗰個元素嘅詛咒啦，所以其實我係想換翻做一隻呢個，即係例如呢隻傭兵咁咧，佢就係 Intelligence 啊嘛，佢就可以帶安塞手，咁佢就可以幫我即係有詛咒嗰陣時就可以爆炸咁樣嘅。即係我呢個啦，就係Enemy killed near corpse affected by your curse explode 咧 ，dealing 3% of their life as physical damage， 咁就好舒服嘅。如果有一個傭兵咧係佢技能嘅 coverage 咧係大嘅話咧，即係佢嘅技能範圍大啊，咁詛咒到人，咁嗰啲怪可以爆炸咧，其實清圖係好舒服、好爽啊！咁我試過效果都幾好嘅，咁其實我幾中意佢哋呢個改動咧，就係令到每一個標咧，其實你有隻傭兵咧，已經係可以令到佢嗰個清圖咧係快啲，即係基本上係每一個標都可以整到啲爆炸效果咧，係幾舒服嘅。我哋今日嘅進度分享啊，同埋呢個輿圖策略嘅介紹咧，咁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你有啲咩建議或者想我翻嘅內容咧，都歡迎你留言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多謝收睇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